如果喺小朋友方面嘅分享就係，我記得有一次我喺商場裏面嘅一個扶手電梯嘅下邊，準備上去之際呢，我見到一個好細路女，咁佢呢，當其時想嘗試用隻腳踏上個電梯嗰度。我睇住佢係踏咗2、3次，佢都唔敢踏隻腳上去，跟住再望佢阿媽，原來已經上咗去呢個扶手電梯，差唔多到咗頂啦。我唔知點解佢會冇拖住佢啦。咁當其時，其實都幾危險咯。講真，佢咁細個，真係好細個噶咋。咁我當其時咪拖住佢咯，拖住佢踏上個電梯度咯。係你冇理由唔幫噶嘛，係咪？咁佢又踩唔到上個電梯度，佢又驚喎。又有一次喺公園嗰度行過，咁啱啱旁邊有個小朋友踩單車，同佢屋企人喺前面，跟住個小朋友突然間反咗車喎，成個搭咗落個地嗰度，連埋架單車反咗落地。咁我當其時就埋去扶翻佢起身啦。咁我記得佢爸爸喺前面仲淨係鬧佢咯。咁都幾深刻嘅呢2件小嘅事情，我記得。咁喺我人生最難忘嘅幫人事情，其實係一隻麻雀嘅雀仔。有一日呢，我就經過公園個花槽嗰度啦，我就見到有一隻麻雀仔，啲毛濕晒，然之後呢個樣係好唔開心，嬲爸爸咁樣嘅。跟住呢，我就返咗屋企，同我媽媽講返呢件事啦。咁我媽媽就話俾我知，佢話應該係隻雀仔啲毛揼濕晒，所以飛唔起。咁跟住我就諗啦，咁我有咩幫到佢呢？咁我冇可能攞個風筒落街幫佢吹噶嘛，吹乾啲毛噶嘛，因為冇得插電噶嘛。咁跟住我就冇嗰件事啦。然之後到第2日啦，我又落公園啦，點不知俾我又見到呢隻麻雀仔喎。當其時見到隻麻雀仔去咗第2個花槽嘅位置嗰度，而啲毛仲係濕晒喎。當其時我諗，我真係對佢唔住啦。